魅力大灣區活力新中山啊！呢度咧就係灣區貝沙灣一線海景房啊，5000零蚊嘅單價就可以入手一套2房或者3房嘅單位啊！呢個環境正唔正啊？有業主巴士翻香港啊，最重要咧樓下衣食配套咧係可以滿足到嘅。前面咧就係一期啊，以前賣12000嘅單價，而家2期嘅產品5000零蚊就可以直接入手到噶啦，真係超級正嘅環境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跟住我鏡頭上去睇下先。有啊，裝修公司也有下邊。首先睇一睇呢套最細嘅75方2房單位，總價咧都係40零萬、50萬左右嘅。入戶地方有咁大嘅空間，送俾你做個鞋櫃、收納櫃都冇問題。過嚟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比較舒服嘅一個空間啊，即係你唔係經常煮飯嘅情況下，做個開放嘅廚房咧係比較舒服，體現到我哋嘅餐廳客廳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嘅。呢個咧係橫廳嘅設計啊，佢係兩面取光，即係個通風啊、取光都係比較舒適嘅。出嚟咧呢個位置係一個陽台，佢係睇到一線嘅海景，真係一線海景啊！中山貝沙灣一線海景房啊，大佬。40零萬、50萬都唔到就可以直接攞低一套2房單位，即係你過嚟退休養老咧，買套細細地單位咧，呢套係非常之合適嘅。嗱，呢個係細嘅兒童房啦，做咗個榻埋嘅，都係可以睇到海景嘅。呢邊有個衣櫃，即係個空間都係 OK 噶啦。過嚟咧就係一個主臥嘅空間啦，佢洗手間嗱睇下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設計，個空間都係比較大嘅。最重要咧，佢呢個主臥啊。270度嘅窗景咧，都係可以睇到海景啊、江景無敵嘅景觀視野，睇出去係真係正。所以你話平平地預算唔係好多，買套2房就夠住嘅情況下咧，呢套2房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睇下3房嘅單位先，99嘅3房2次嘅戶型啊，入嚟都係一樣，有個空間收納櫃嘅地方。嗱，廚房咧 U 型嘅廚房。個空間都係比較四正，呢套99咧係做到動靜分區嘅3房啊，餐廳、客廳，最重要嘅係乜嘢啊？佢呢個騎樓夠大啊，個空間夠正啊，睇出去就係無敵嘅視野，一線江景，中山貝沙灣一線江景房啊！咁我哋睇一睇房間嘅格局先，動靜分區嘅3房，所以你話人多嘅情況下，我要買套大嘅3房先夠住嘅，呢套就係 OK 噶啦。嗱。公共嘅洗手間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啊！嗱，佢係3間房都係睇到江景啊！你睇每間房嘅睇出去嘅視野咧，都係好開揚、好視正嘅。嗱，一樣啊，冇任何遮擋，直接睇江景房啊，正啊，大佬呢啲住喺度唔係舒服咯。嗱，呢個咧係主臥主套嘅空間。嗱，呢個空間夠唔夠大？做到乾濕分離，即係你喺度刷牙洗面，人哋喺度沖涼。都唔會話影響到呢間房咧。最正嘅係乜嘢啊？兩面取光，有2個窗，呢個窗都係睇江景，呢個窗都係睇江景啊。咁你話預算足嘅情況下，60萬左右買套3房咧，呢個單位就可以揀到噶啦。有中意嘅朋友咧，下邊訂閱我嘅頻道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，或者過嚟睇啦。